咁今集講part time，即係咧其中一樣咧就係 part time。咁 part time 就因為大學嚟講咧，好多學生都會去教補習，因為好多學生都係自給自足噶嘛，咁自己揾自己使，學費自己交嘅，咩都自己嚟嘅。咁補習咧係可以喺一個生活上面咧係添加好多嘅收入來源。即係我試過補 A level 英文1個鐘200蚊，係好快好似撳機咁嘅，係好多嘅。即係我翻過好多工嘅，我試過做即係幫人影相，即係做 model 幫人影相，跟住做演員。演員係自己中意做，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做 model， 跟住做演員，跟住做出面有接嗰啲即係我 freelance 啦，即係我接 freelance job 多嘅。咁跟住之後做過人口普查就青衣區啦，咁我個區啊嘛。跟住有做過 Hollister， 即係 Hollister 啊，啲 H 記啊，呢件咧啲 Con 女神最中意着嗰啲啊。見唔見到隻鷹啊？唔係呢隻 Seagull， 即係呢個 Hollister 咧係比較即係 A&F 或者 Hollister 咧就比較多 Hong Kong 嘅學生去做，因為夠A&F 多啲近啊嘛。城大多啲 Hollister， 即係我之前翻 Hollister 就翻咗幾個月就冇翻啦，因為我覺得個工作氣氛就唔係我想要嗰種咁嘅感覺，即係去到咁樣。Hey, what's up? Welcome to the pier。跟住有好多人嚟到咧，即係要扮 ABC 啦嚇。咁咧有好多人都以為我係 non-local 嘅，即係可能係 mix 嗰啲人啦。咁佢唔問我都唔會講嘅。咁有陣時咧都幾好笑嘅，即係講英文咁樣扮 ABC 啊嘛。咁佢唔明我講乜㗎。跟住呢個人幾好喎，跟住係好好笑嘅。我覺得做 Hollister 咧即係可能有陣時有啲大陸人咧，好多大陸人嚟嘅，咁有啲人咧就會扮Sorry, I don't understand Chinese. Could you speak in English？ 咁喺度扮高竇咁樣啦，即係明明自己係香港仔，冇料扮4條，即係好多呢啲咁嘅人喺度扮唔識普通話，跟住喺度串啲大陸人啦。不過冇所謂嘅，咁我見到咁樣啦嚇，跟住其實內心裏面使唔使咁啊咁。跟住我見到有好多啲貪慕虛榮嘅人啦，有好多嘅，即係一啲即係覺得自己好靚啊，即係真係嗰啲女神 look 啊，即係so called 女神 look 啊，跟住啲頭髮咧擺喺邊，跟住背心白色嘅，跟住深藍色 cardigan 啦，跟住長嘅牛仔褲拖鞋，係啦，返學都係拖鞋，跟住成日蒲蘭桂坊，即係我試過同佢哋去一次，即係個感覺唔係好好，係成日拗吹啦，係傾一啲冇咩意思嘅對話啦，即係我唔係咁中意咁樣 social 法，因為又要冇咩意思咯，成件事，我不如翻屋企瞓覺嗰個，即係漏夜去蘭桂坊。跟住 Oh my gosh， 跟住我翻咗幾個月就冇翻啦嚇。佢有分 impact 同埋分 model 嘅，即係impact 咧就喺個倉裡面執嘢嘅，咁啊將啲衫咧搬上搬落，咁啊啲客咧嚟到，Can you check this size for me？ 跟住咪幫佢 check size 啦。咁喺入面咧就喺度問通常咧啲 Hollister 啲人咧，因為即係40蚊個鐘，即係做又40蚊，唔做又40蚊，好悶噶嘛。咁啲人咧通常入面嗰啲人咧好鬼懶嘅，就算好鬼懶嘅，就算啲 manager 咧都係嘅。咁有陣時咧就話sorry there is no size, no more stock, out of stock， and 跟住就冇噶啦。跟住咪有啲客喺出面自己揀that's all here。有就有，冇就冇噶啦。劉德華出埋嚟都冇用噶啦。咁即係如果喺入面識人嘅識靚人嘅話咧，係好多嘅，係好多靚女靚仔嘅。我唔係啊。Impact 就係執倉啦，啱啱講咗啦。model 咧就係出面其實做 sales， 即係個名咧好冠冕堂皇做 model。
其實唔係㗎，做 model 同埋做 imp， 如果你係夠 charm 嘅話咧，其實都會影相。但係裡面即係 Hollister 咧，又唔使話一定要大隻佬，即係 A&F 你一定要大隻佬，兩樣嘢嚟咯。因為 model 其實即係如果真正嘅 model 啦，係影相 studio 影相啊，即係拍嘢啊，成日去 casting 啊。咁但係錯晒咯成件事，即係好美其名冠冕堂皇啊 model， 跟住啲人，跟住心心眼咁樣，其實睇數啊！你做咗 Hollister 或者做咗 A&F， 唔會顯得你特別靚仔啊嘛。你靚唔靚仔唔會關你做緊啲咩事，即係你個樣本身係咁樣，即係唔係錯晒咯成件事。做咩？因為覺得自己好 superior 咩？唔係啊嘛。女神，算啦，即係你中意可以去識下人嘅，識咯，唔熟㗎。另外做過書展嗰陣時做 page one， 咁啊成碌木咁樣就企喺度啦。跟住之後又去過做珠寶展咧做 translator， 歐美啊、東南亞裔啊、全世界各地嘅人啦，咁啲好有錢嘅人咧，做珠寶生意嘅人啦。咁成日嚟啦，咁同佢喺度翻譯咯，即係有啲人唔識講普通話啊嘛，有啲人唔識講英文，即係啲內地客啊，咁翻譯咯，跟住係幾好玩嘅，過癮咯，成日做多啲唔同嘅嘢，即係供我翻好多呢啲，即係賺得最多補習咯，補習比較多。唉，收線啦，拜拜。